Hello，我係官瑜伽嘅 Anson。今日想同大家講嘅 topic 就係我哋分辨下咩係瑜伽同埋我哋做伸展。當我哋做伸展嘅時候咧，可能單純就係做緊一個動作，而我哋可能個人睇緊手機啊，或者睇緊電視啊。咁但係當我哋做瑜伽嘅時候咧，我哋可能會配合一個呼吸，即係一個連結。即是話，當我哋做緊一個伸展嘅時候，我哋可能停喺度配合埋個呼吸。咁我哋咧就係做一個瑜伽嘅 exercise 啦。咁咧，我今日想分享3個動作嘅，一個動作係關於膊頭啦，一個係身啦，同埋隻腳。咁我哋就一齊試下開始啦。咁我哋坐咗喺度先啦，合埋眼睛，放鬆膊頭。而家我哋係一個姿勢咧，叫簡易坐，坐咗喺度，然後配合呼吸咧，吸氣，我哋感受下個人輕輕坐直。呼氣嘅時候，諗下有冇啲嘢可以放鬆，例如膊頭、手腳。吸氣，我哋輕輕坐直。呼氣，感受下由耳仔、膊頭放鬆返落嚟。我哋俾多住後10秒。慢慢打開眼睛。而家咧，我哋去一個膊頭位置，我會將隻右手咧放喺後尾枕後邊。我哋用隻左手咧捉住個手踭，或者捉住個手腕，頭少少耷低啦，將隻手拉向後，掹到邊度都唔緊要嘅。嘗試將隻手任何一個位置放喺個後尾枕，然後慢慢昂高個頭。然後同你啱啱坐直嘅感覺有少少似嘅，我哋個頭頂輕輕拉高啦，額頭少少放鬆。咁而家你會感受到我哋嘅伸展咧，大致嚟自右邊膊頭同肩膊位置啦。咁好似啱啱咁啦，我哋試下吸氣嘅時候，個呼吸咧好似推進去你嘅膊頭位置。呼氣嘅時候，感受下有冇一啲你可以放鬆翻嘅肌肉。我哋喺度維持10秒，慢慢頭耷低，鬆一鬆手。如果你覺得有需要咧，我哋隻腳隨意轉一轉。咁我哋一齊做下左手啦。左手拎高啦，放喺後尾枕任何一個位置，拉入去。慢慢頭昂高，盡量想坐直啦。吸氣，感受下拉緊嘅地方。呼氣，放鬆一啲你覺得唔需要用力嘅肌肉。我哋 hold 10秒。3、2、慢慢頭耷低，鬆翻開隻手。係啦，咁我哋舉手嘅動作咧，其實係平時比較少咯，因為我哋平時隻手係放低嘅。咁我哋向上舉起就係我哋日常比較少做嘅一個 movement 啦。咁所以點解我哋都建議大家做多啲舉手嘅動作，去 counter 翻我哋平時放低嘅動作。咁我哋去個腰啦、軀幹啦，咁我哋做旋腰。我哋又係坐穩一個坐姿啦，咁我哋今次試下轉去左邊先。我哋左手放背脊後邊啦，撳住個地下，右手頂住隻左腳，好似啱啱咁輕輕坐直個人，然後慢慢咧向後望住，感受下頸有轉嘅空間，心口有轉嘅空間，肚皮有轉嘅空間。好啦，而家我哋咧做緊旋腰啦，我哋試下將個呼吸咧帶去肚皮方向，吸氣，呼氣，又係睇下冇一啲肌肉可以放鬆嘅空間。10秒。
3、2、1，慢慢鬆翻嚟。咁啊，我哋深呼吸一啖之後，做埋左邊啦。右手放背脊後邊，左手咧頂住隻腳外側，輕輕坐直，放鬆膊頭，頸轉，膊頭轉，心口轉，肚皮轉。呼吸到肚度，放鬆一啲你唔需要用嘅肌肉，呼氣10秒。3、2、1，慢慢往前翻嚟。咁點解旋腰係一個都建議嘅動作？你可以想像咧，我哋每日咧其實行路啦，你見到其實我哋行路唔係直行嘅，我哋個身體咧係左右旋嘅。咁所以咧，其實如果我哋嘅旋腰幅度有翻咧，其實我哋行路可能會順暢啲同舒服啲。咁我哋去第3個位啦，我哋拉下腳啦。咁我哋可以咧兩隻腳向前伸直啦，跟住咧我哋隻腳可以輕輕曲起，然後將個肚咧拉到覺得最近嘅大髀方向，隻手咧捉住你認為捉到嘅地方，肚皮少少輕輕拉住落去，跟住頸放鬆，膊頭放鬆。我哋睇下可以褪 pat pat 向後，或者褪腳踭上前，而你見到個肚皮呢個空間唔會離開得太多嘅，直到你感受到小腿大髀後方咧有一個伸展，停留，呼吸。我哋應該感受到而家係腳後方嘅伸展咯。我哋可以沿用翻啱啱我哋嘅呼吸，帶去我哋伸展緊嘅地方，留意下有冇啲嘢係可以放鬆嘅呼氣，10秒。慢慢坐翻起身，係啦，我哋隻手放鬆，隻腳蹬一蹬。然後我哋咧將隻腳收翻入嚟，坐低做3個深呼吸。感受下10分鐘前嘅自己。身體上會唔會有少少變化？慢慢我哋捽手板，去看下我哋啱啱嘅膊頭、腰側或者啱啱隻腳。係啦，恭喜大家，我哋伸展咗少少身體位置。咁好似啱啱咁講啦，我哋留意到我哋做伸展嘅時候，唔係淨係望住周圍，而係我哋一路伸展嘅時候，一路拉緊，配合住呼吸，身體嘅感覺，觀察到身體嘅反應。咁呢個就係我哋普遍伸展同做瑜伽嘅分別。我哋希望一路做緊呢個動作，而留意到當下身體嘅感覺同身體嘅呼吸。嚟緊我都會拍多少少類似嘅片嘅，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